食物同書法從來都分唔開嘅。嗱，蘇東坡就發明咗東坡肉，你又有冇諗過乾燒伊麵係邊個發明嘅呢？行快步啦，乾燒伊麵肯定冇，希望食安老唔唞沙嘅。劉天光係個產錢偷笑啦！喺清代乾隆年間，大書法家兼官員伊秉繡成日都喺府上作宴，就叫啲廚師將啲蛋麵炸咗佢備用先，之後放湯一煨就可以食啦。當時嘅人專稱叫做伊麵，後嚟佢傳入廣東。廚師咧就加入冬菇、韭黃，再用蠔油慢火收汁。乾燒伊麵食咗未？嗱，咁提到伊秉繡，肯定就唔知乾燒伊麵嘅。翻去書法嗰度，佢咧就將橫平豎直、獨創一格嘅隸書喺清代掀起咗個風潮，持續影響到民國以及近現代嘅港澳地區。咁我哋有位招牌王叫謝希，佢就將伊秉繡嘅用筆以及張遷碑嘅字體結構咧融合埋一齊，形成咗由50年代至到今日都仲有好多發展商以及茶樓酒家用緊佢嘅字嚟做 logo 嘅。下次我哋去茶樓食飯，不妨留意一下身邊有冇一啲靚嘅書法。唔知你又發唔發現到屋企附近有冇謝希嘅筆跡呢？不妨留言同我講下。下次見。